嚟到日本嘅福岡啦，最重要梗係要睇下呢個一蘭嘅總部啦。咁咧，我就冇喺呢個一蘭嗰度食拉麵啦。你睇下現場係幾咁多人，幾咁多人喺度排緊隊啦。咁我係好唔中意排隊嘅，所以我哋去下一個地方啦。拜拜。今次嘅拍攝咧有成18日啦，咁由福岡一路北上去到而家我喺京都啦。咁本應咧要去一個神社嗰度做一啲拍攝工作，咁但係因為咧積雪太厚啦，咁我哋就上唔到山，咁唯有喺呢度睇下雪先咯。而家坐船去緊日本一個好多兔仔嘅島啊，咁我哋會喺上面逗留一個晚上，就拍攝嘅。期待啊！哇，好遠睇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啱啱咧，我就係喺身後呢一個沙灘嗰度裸奔，係好凍啊！其實最凍係個腳板底啊，好似咧啲火一路燒緊你個腳板底咁樣，因為凍到真係哇炸下裂啦！咁呢一個唔係太陽嚟嘅，呢個係月亮嚟嘅，但係呢度真係我而家要翻去浸浴啦。今日咧導演又請我哋食呢一個嘅懷石料理啊，咁咧就會有個服務員咧，佢等一陣就會演開呢一個美味嘅食物㗎啦。咁咧我而家俾佢翻牌啦。哇！點啊？睇下呢個有咩食啊？呢位就係雲翔大導演啊！咁如果有人問你咧，今晚食乜春啊？咁咧就同佢講話，我食水魚春嚟啦。王八蛋，為什麼是王八？王八，如果你當它是烏龜，它就是王八，那它的蛋就是王。什麼味道？有啲似食緊啲蟹子或者魚子咁樣。其實冇咩腥味喎，係好正常嘅食物咁樣喎。呢個係水魚嘅內臟啦，咁同埋係要生食嘅。咁以下係咩味啦？大家估下我而家手上嘅呢一杯係乜嘢嚟嘅咧？係血啊！咁咧佢係水魚嘅血，然後溝咗紅酒嘅。好啦，讓人生沒有讓人吃嘅咧。哇！比我想象中可以接受喎。佢唔知係咪溝咗紅酒嘅關係，所以有唔錯嘅果味啦，同埋亦都唔係話好腥咁樣。甜甜地嘅，幾好飲。雖然咁樣講好似好變態，但係唔錯。Cheers！ 啱啱去咗呢一個飲清酒嘅放題啦，然之後而家咧就要準備拍今晚嘅最後一場戲啦。咁咧我係要爆喊嘅，咁但係我已經飲咗好多酒啦，你睇我幾清醒。咁但係喊呢樣嘢對我嚟講都可以容易掌控咧。導演仲飲緊酒，導演仲飲緊酒啊！咁希望今晚拍攝順利啦。好凍啊！而家係深夜啦，咁就因為咧日本人都好早瞓覺。咁有一場戲又要講嘢，但係又唔可以講得好大聲，但係又有情緒，哇，好難啊！希望快啲拍完啦。係啊，做情深一日嘅工作。而家3點，最開心嘅地方係我嘅 Airbnb 嘅天台咧，係可以浸浴㗎。咁咩疲勞都冇晒啦。咁聽日咧拖7點。但係唔理啦，收咗先。今次其中一個拍攝嘅地方咧，就係淡路島啦。咁而家後面咧就係一望無際嘅大海，然之後見到條橋咧，呢個就係明石海峽大橋啦。然後再轉過嚟呢邊咧，係一個摩天輪啊！咁嚟到旅程嘅最後4日啦，咁都會留喺淡路島嗰度拍攝嘅，咁希望之後一切順利啦。
哇！一切順利，好似講過好多次啦，咁但係都祝大家一切順利啦！Yeah!